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奇趣天地高課分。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記得撳埋個啷啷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啦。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去到分享一道嘅死活題啦。咁呢條題目咧係我自己做101嘅時候咧遇見嘅一條題目。咁我自己覺得咧都幾得意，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咧去到分享一下啦。咁呢條題目咧大概咧就係為期101嘅1D 到2D 左右啦。咁就所以都有一定嘅難度嘅。咁呢條題目咧就係黑先殺白啊！咁大家咧可以咧喺我聽我講解之前咧去撳停條片，去到諗一諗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咁我相信大家咧已經係諗到啦。咁跟住嚟咧，我哋就去到睇一睇個嘅答案啦。咁咧，首先咧要做呢條題目咧，我哋睇一睇啲形狀先。咁我哋會見到啦，呢度咧白棋其實咧有好多隻咧半隻眼啦，我哋叫做例如呢度白棋準備做到半隻眼啦，準備做到隻眼啦。呢度白棋準備做到隻眼啦，中間白棋準備做到2隻眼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度有4個嘅半隻眼喎，係咪啊？咁即係話，如果你單純只係咧直接破其中一隻眼嘅話咧，咁咧對方就好容易咧就可以做活噶啦。咁所以當中咧，你見到咧呢啲題目咧，就係要用一個叫撲嘅手段咧，喺度撲嚟撲去咧，去到縮細對方嘅眼位，然之後咧就可以令到對方咧嘅做眼嘅眼位咧少咗，咁你就殺到佢啦。好似好虛咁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睇答案啦。咁啊睇一啲最簡單錯嘅先啦。失敗圖先。咁例如啦，衝一個咧就唔啱嘅，白棋擋。咁你最簡明啦。劍合啦，你行呢邊，白棋就行呢邊，2隻眼。你打呢邊，白棋就行呢邊，都係2隻眼。咁所以你唔衝呢下，直接行呢個都係噶啦，白棋直接做眼。你打呢個，白棋直接做眼。即係你希望打完人哋連實呢啲咧，就不切實際嘅。OK，咁呢個大家要知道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咧就正式睇正確答案咯。咁正確答案咧，第一步咧就係一定要點喺呢度嘅。咁點喺呢度嘅時候咧，如果白棋假設做眼咧，咁就係最簡單嘅應對嚟嘅，黑棋最容易就解決咗噶啦。咁因為咧白棋打喺度嘅時候，黑棋只能夠係打喺度嘅啫。咁打喺度嘅時候咧，白棋係唔連得嘅，因為白棋如果連咧，黑棋一衝子不歸，咁就死咗啦。或者你直接行呢邊啦，都死咗啦。咁所以黑棋打嘅時候，白棋只能夠喺呢度連實啦。食住呢2個黑棋，咁局部咧就形成一個咧係打劫殺啦。咁所以咧呢條題目咧最佳嘅殺法咧，其實就係打劫殺嚟嘅啫。冇其他手段噶啦。咁但係打劫殺都好，呢題都幾得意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呢個咧係白棋最容易嘅抵抗嚟噶啦。咁跟住嚟咧，我哋睇啲複雜啲嘅抵抗啦。咁第一個我哋可以睇嘅就係呢個啦。白棋行呢個嘅時候咧，黑棋咧我哋會見到啦。你而家咧去破眼咧係冇用嘅，因為頭先講咗你有4隻嘅半眼啊嘛，對面。咁你破呢度咧，白棋一樣都係咧行呢度嘅啫。咁所以黑棋要點行咧？黑棋咧你破呢邊都唔得喎，破呢度行呢度。呢度都係真眼。下一步咧係要破喺呢個位置啊。OK，呢個地方咧破喺度咧比較難諗啦，係咪呢個棋？咁破喺度嘅時候，白棋如果連嘅話咧，咁呢度咧你就已經先手破咗佢隻眼啦，係嘛？你行呢度，佢提你就打落去，咁就冇眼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棋白棋你又唔可以行呢度啊，黑棋食咗你。咁所以白棋只能夠提呢個。白棋提呢個嘅時候，黑棋你都係唔打呢度噶，你打呢度咧，白棋都係呢度。咁你掛呢度咧，白棋呢度都係活嘅。咁所以跟住嚟咧要點咧，就要繼續撲呢下。OK，撲完啦，白棋佢唔連呢個，連呢個死咗啦，佢只能夠提啦。係咪啊？跟住咧，黑棋都未打得住，你打佢都係行呢個。跟住黑棋要再撲多步。咁呢個時候啦，白棋當然如果佢接嘅話，你就成功咧就殺咗佢啦，得翻1隻眼啦。咁所以呢個時候白棋佢可以係呢個啦，或者係團呢個都一樣嘅啫。咁局部咧就形成打劫啦。呢個棋咁白棋我睇佢提呢個啦，佢提呢個嘅時候，我哋見到啦，呢度破完一大輪之後咧，其實互相有牽制啊嘛，呢啲眼係嘛？咁你見到一打。白棋呢個時候就唔連得啦，死咗。咁所以呢個地方白棋做眼，黑棋係一個。咁我哋見到白棋呢個地方就形成一個打劫活啦。咁當中咧，黑棋就係透過不斷地撲咧，去到令到咧呢啲嘅虎口之間咧係形成一個關係啊，係嘛？大家可以留意一下，我哋翻翻最初嘅樣嘅時候，即係呢度其實點喺呢度之後咧，其實呢度每一隻眼咧，呢度俾人哋打一下咧，都係會縮細咗噶嘛，或者冇咗噶嘛。咁所以呢圖點一個。如果白棋擋喺度嘅時候咧，咁就會打劫啦。好，跟住繼續咁白棋接呢邊又如何咧？咁接呢邊嘅話咧，就相對上咧就簡單啲嘅。咁呢邊咧同樣啦，我哋都係要諗辦法
用翻頭先嘅手段咧，去到令到呢個位置咧可以先手破到佢眼啦。咁點做咧？同樣都係撲呢個嘅啫。撲呢個時候，佢唔出手嘅，佢提啦，係咪啊？咁提嘅時候咧，我哋一樣要再撲。咁嚟到呢下嘅時候，白棋就唔可以再提啦。再提嘅話，我拐呢下咧就變咗咧係既先手破咗呢隻眼，同時又先手瞄住咧你後邊呢隻嘅真眼，係嘛？咁你見到你行呢個，黑棋行呢個，白棋就死咗啦。咁所以呢個棋撲嘅時候，白棋行呢度，咁就變咗係一個打劫啦。咁所以接喺度一樣都係打劫嘅啫。好啦，咁最尾啦，呢個棋如果白棋頂喺度又如何咧？頂喺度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打呢個啊，打呢個咧，呢度係冇任何手段嘅。咁所以咧，白棋行呢度嘅時候咧，黑棋咧一樣都係要撲呢個嘅。咁黑棋撲，白棋如果提嘅話就打呢個就已經係節不歸嘅打劫啦。呢度咁你白棋行呢度打劫啦。咁而如果呢個棋白棋連嘅話咧，咁你同樣啦，呢個地方已經即係先手瞄住咗破佢隻眼啦。咁呢度就係一樣都係撲呢個啦。咁白棋提你一樣都係撲。咁基本上咧，你搞懂咗點完之後咧，白棋接呢度嘅撲嘅棋嘅手段之後咧，你就已經掌握咗呢度咧破眼嘅關鍵噶啦。總之就係撲嚟撲去咧，不斷地令到佢做眼嘅地方細咗，同時你又可以後邊咧變成一個先手破佢眼嘅手段咧，咁就係呢條題目嘅關鍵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啦，黑棋撲，白棋提，黑棋提，咁呢度咧同樣都係一個嘅打劫嚟嘅。好啦，咁呢條題目咧，我哋最後睇多次，即係最關鍵嘅圖啦。咁就係黑棋點呢度嘅時候，白棋連呢個啦。白棋連嘅時候咧，黑棋一定係要撲呢個。你如果呢個時候撲呢個咧係唔得嘅，因為你撲呢個嘅時候咧，白棋唔係提你，白棋可以連呢個。你呢個時候變咗就燕合啦，呢兩隻眼所以一定要係先撲咗呢個。咁白棋提一個，你再撲，跟住白棋再提，你再撲 ，OK， 白棋提，你一打 ，OK， 咁呢度咧就形成咗一個打劫啦 ，OK， 咁你見到你一路睇住我講咧，咁就唔係好難嘅，但係你要第一步咧就要諗到咁多個撲嚟撲去咧，咁都真係幾頭痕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條題目咧最終嘅答法咧就係劫殺啦，咁唔知大家咧又答唔答得啱啦，咁歡迎大家咧喺下邊咧去留言話翻俾我知。好，咁我哋今條片咧就先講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話咧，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任何關於圍棋嘅問題咧都歡迎喺下邊留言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